係元朗嘅聯興行，有一個 shop manager 叫做黃家滔，佢呢就因為個客人話佢個價錢同旺角唔同呢，所以就喺度破口大罵，仲嗌你過主。然後我打電話去旺角嘅時候呢，就話同人哋打龍通，嗌佢唔好亂講嘢，同佢標翻同一個價錢。呢個叫黃家滔，大家睇住。如果你影完可以，我唔介意你報警㗎。我冇需要報警。我係客人，你打開門做生意，我有嘢要求你做唔到。或者你可唔可以翻返先我，或者我直接揾邊個？你已經係 shop manager， 你仲可以揾邊個同我傾啊？呢啲麻煩你翻返先講。你咁驚做咩啊？我唔係驚啊，我只不過我想有啲嘢。你又知我錄緊？我話俾你聽，我冇錄唔得咩？唔緊要，因為我只不過有啲嘢想。你同我講咪講咯。唔係，其實如果你而家你希望想點樣先？我而家對你哋標個價錢非常之不滿。公司嘅價錢去做翻嘢係咪我有錯咧？公司嘅價錢喺你嘅權利入面，你可唔可以要求旺角嗰間公司同我講賣咩價錢俾我啊？唔好意思，我只不過話要跟翻7折，我覺得我有冇錯？咁即係我買咗平嘢，你好唔抵得啦，係咪呀？係唔抵啦！點解我去旺角買嘢，你要同嚟旺角講話，你唔好俾呢個價錢我啊？我冇話過俾個價錢，我只係話聽7折。我唔知佢哋同佢面價係寫500蚊，請問500蚊7折係幾多錢啊？唔好意思，我哋公司嘅面官方價錢係525蚊嘅。我唔知你咩叫官方，我睇到嘅嘢就係事實。我明白，當然可能有人出錯啦，可能話標咗525蚊，標咗500蚊啦，係咪先啊？呢樣就人哋出錯唔關我事，與我冇有。唔關你事，其實係真係唔關你事，係我哋同事出錯，佢跟住佢標500蚊，500蚊7折咗俾你，俾咗350咁俾你，冇錯嘅，你係其實真係。咁我而家係咪可以應該用呢個價錢買到我要買嘅嘢？因為等於佢標咗300蚊，佢標咗300蚊，佢標錯咗，你要話7折，佢要俾定要俾你，因為標錯咗價錢嘛，啱唔啱啊？但係如果我跟翻個價錢出嚟525蚊，請問黃家滔先生，你有冇曾經喺旺角上海街去過嗰間聯興行睇過佢咩面價？點解你要打電話同人哋講啊？我只不過我有個猜測，就點解會做平咗咧？因為公司係分咗講7折嘅，會唔會又有錯誤咧？即係大家要溝通翻。站喺你 store manager 嘅立場，你有冇權力要求其他鋪頭做任何嘢？當然冇啦，但係大家我諗大家一大公司亦都要溝通一下。但係我作為客人，我攞到嘅價錢係350蚊，我應該有我嘅權利去買到350蚊嘅面盤。我都話你冇錯，佢哋我冇錯，點解你要阻撓我？我覺得我唔知佢哋原來標咗500蚊，我真係唔知啦，其實。咁作為你嘅立場，你有冇權力去要求其他鋪頭做任何嘢？我唔係講咗，頭先我講咗係冇嘅。冇嘅話，我去到嗰間鋪頭用唔翻350蚊買到嘅嘢，係咪你負責？我諗呢方面，我諗佢哋即要俾翻350蚊你啦。佢哋已經標錯咗價錢啦，啱唔啱啊，小姐？咁你打電話過去想點啊？我話俾你聽，呢個價錢係7折嘅，呢個價錢係7折嘅，因為冇人估計到，原來我哋同事係錯咗，標咗500蚊。呢樣我諗真係估計。我從來冇同人講過話人哋標咩價錢。頭先你係你喺度從中作梗啫。你話500蚊先。500蚊係你講完之後我先講嘅。係啦，我哋覺得525蚊啦。500蚊我係喺你打完電話打龍通之後先講嘅。OK。你有冇咩補充啊？我冇你啦。呢段片將會 upload 上 YouTube， 唔該。OK， 好。呢度係元朗嘅聯興行，有一個 shop manager 叫做黃家滔，佢呢就因為個客人話佢個價錢同旺角唔同呢，所以就喺度破口大罵，仲嗌你過主。然後我打電話去旺角嘅時候呢，就話
同人哋打龍通，嗌佢唔好亂講嘢，同佢標翻同一個價錢，呢個叫黃家滔，大家睇住。如果你影完可以，我唔介意你報警㗎。我冇需要報警。我係客人，你打開門做生意，我有嘢要求你做唔到。或者你可唔可以刪先我，或者我直接揾我。你已經係 shop manager， 你仲可以揾邊個同我傾啊？呢啲麻煩你刪先我。你咁驚做咩啊？我唔係驚啊，我只不過我想有啲嘢同你講。你又知我錄緊？我話俾你聽，我冇錄唔得咩？唔緊要，因為我只不過有啲嘢想。你同我講咪講咯。唔係，其實如果你而家你希望想點樣先？我只不過。我而家對你哋標個價錢非常。